呢個 DTE Pedal Box 今日安裝係呢一部就係豐田嘅 Spire NSP 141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準備上呢啲山路啊，一路直上。唔使踩好低嘅。唔使啊！如果以前類似呢啲路會點啊？以前呢啲路我諗我仲慢流緊，慢流啦，冇嗰種衝刺感啊！一路上緊，而家上緊山啊！呢啲多彎嘅山路啊，中途又會收下油噶啦，啊，跟住再上噶啦，接唔接到咧？接到。接到啊！架車都有，有力嘅，有反應嘅，好，即係比以前已經完全改善晒啦。係，已經收咗油啦。OK， 斜路起步覺得點樣？冇問題。冇問題啊。OK， 咁啊，我哋試完車喎，感覺點樣咧？裝完呢個 Pedal Box 對呢部車有咩改變咗咧？油門靈敏度會高咗好多咯。油門高咗，靈敏度高咗，係反應快，會唔會話好力咗咧？好力咗。上車都好咗好多。係，以前想改善嗰樣嘢做唔做到啊？可以㗎啦。係。冇錯。咁啊，之前啦，咁因為上車覺得比較吃力啲啦，係咪？係啦，而家就完全改善咗啦。好啦，裝咗呢個 Pedal Box， 咁啊，淨係用嗰個叫做黃色呢個 Sport 嘅模式啊。好。已經改善咗㗎啦。咁啊 ，OK， 咁啊，多謝車主俾翻我啲意見啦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，係 WhatsApp 翻俾我哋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。我哋亞洲汽車財力有限公司係德國 DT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唔該晒。